好快咁講下點樣用呢個 wrap column 呢條 formula 嚟到將我一啲 bookkeeping 嘅 data 咧轉化成為 journal entry。點解我會講呢個 wrap column 呢個 topic 咧？就係因為其實對比用 Excel 2016做嘅方法咧係快好多嘅，而且咧佢可以隨時轉都得嘅。嗱，譬如我鏟咗呢度啦，你見到呢度咧自動 update 咗嘅，嗱零晒啦，係咪？最左手邊呢度咧就係一個上面呢度 transaction number， 喺呢度咧我係重複咗6個 row 嘅，咁由1去到2， 1重複6次，2重複6次，以此類推啦。咁你有4個 transaction， 咁你就有4乘6個 row 啦。OK， 咁點解要擺6個 row 咧？就因為每一個 row 咧我都要擺3個 debit 嘅 account。你見到呢度啦 ，expense 01 debit account 2咧 tax 啦 debit account 3，咁冇嘢啊0啦，我就大概 show 到俾你睇個樣係點咯。咁呢個有 debit account， 咁即係有 credit account 啦。咁就係第4、第5、第6喺呢度咁樣咯。咁呢度就會 depends on 你 transaction 個 type 咧，就會擺唔同 debit account 同埋 credit account 嘅。咁呢度牽涉到你個 system 啦。咁喺呢個 case 入面咧，我用簡化咗個 case show 俾你睇嘅啫。跟住然之後 debit account 之後咧，頭嗰3個位咧就係 debit 嘅 amount 啦，對應翻3個 debit 嘅 account 啦，同埋3個 credit 嘅 amount 對應翻3個 credit 嘅 account。OK， 嗱，譬如呢個 debit， 呢度 credit 咁啦，咁你就會見到 debit 啦同埋 credit 分開咗。如果你唔係好介意個 format， 就咁樣呢度咧就會好快搞掂嘅。咁我而家咧又好快示範一次俾你睇點做啦。咁嗱，譬如我呢度叫做 transaction number 咁啦 ，GL accounts 啦，跟住呢個 amount 啦，呢度有 total 啦，呢個就係 debit amount 啦 ，credit amount 啦。OK， 咁我就 format 咗呢度啦。OK， 嗱，如果你咧 equal transaction number 呢度咧已經係藍色呢度啦。轉翻佢做 general 先，將呢度嗱我呢度 Ctrl X cut 咗佢啦，用一個叫 choose column 嘅東西 ，array 呢度咧 Ctrl V，which is 頭先藍色呢度啦，然之後咧 comma column 1 column 2，即係話你想 repeat 幾多次，咁我就 repeat 1次啦、2次啦、3次啦、4次啦、5次啦、6次啦 ，enter 然之後咧就變咗咁樣咯，係咪？咁其實我就想將呢度咧向右數111數6次，跟住向2數2數6次，審落嚟好似呢度咁樣，我就翻嚟第一個 cell 啦，然之後咧 to column 包住佢，你就見到呢度咁樣啦。到 account 咧，首先咧我就係 equal， 因為我要每一個 transaction 我都要俾6個位，咁所以咧揀晒 debit 嘅 account 啦，由 debit account 1去到 debit account 3啦，一路撳 shift 向右去到 credit account 3啦，嗱變咗呢度咁啦。頭先我咪 to column 咧，我咪可以將向右數嘅嘢打動咁掃落嚟嘅，係咪？如此類推啦 ，to column 包住佢，好啦，咁你變咗呢度咁樣啦。我對一對啦 ，expense 1 tax， 跟住冇嘢啦，跟住 payable， 跟住冇嘢啦，冇嘢啦，跟住去到 amount 啦 ，amount 我有2個做法啦，一係咧就好似呢度咁樣啦，即係一個 column 搞掂啦。如果一個 column 搞掂咧，其實好簡單嘅啫 ，Ctrl C 抄過嚟，我只需要改咗 table 1入面嘅 array 呢一度。包住我呢3個 debit credit 嘅 amount 係嘛？你咪變咗呢度咁樣，基本上搞掂噶啦，就係咁短啊。咁但係有陣時咧，譬如我想好似分開呢度咁樣啦，一行就擺 debit， 一行就擺 credit 啦。咁點咧？因為我要每一個 transaction 都要擺6個 row 嘛。咁即係換句話講，如果我等於 debit 呢3行嘅 amount 咧，1、2、3啦。如果就咁 to column 咧，佢唔夠喎。Suppose 喺呢一度嘅2002同24咧，同我褪前咗3格喎，咁點做咧？翻嚟呢度先啦，我只需要喺右手面呢度俾多3個000，咁咪識得同我數6格咯。咁我點樣俾000咧？我就係用 expand 嗱 array 就 which is 頭先我呢一度吸出嚟嗰3個 column 啦 ，debit amount 啦 ，row 咧因為我就唔需要加嘢啦，係咪？所以就 comma skip 咗佢啦。columns 咧，因為我要 total 要6個 column， 咁我就揀6啦。pad width 咧，嗱，如果我唔擺嘢，你見到呢度咧，係咪同我加咗3個 column， 但係變咗 NA 喎，但 NA 就唔好計數啊，係咪？咁點咧？我就翻嚟呢度，喺 column 後面加個 comma，pad width 咧就用0，咁呢度咪變咗0咯，係咪 ？to column， 咁咪搞掂咗 debit 係咪？好啦，咁至於 credit 咧 ，credit 咧有少少麻煩嘅，嗱，我揀咗呢3個先，呢度咧。credit 咧向右再數3格就俾第2個 row， 咁就唔係好 work 嘅，因為我哋需要6格啊嘛，即係換句話講咧，我哋需要咁樣000變成一個咁樣嘅 array， 然之後咧先至可以咁樣數6格審落嚟，再咁樣數6格審落嚟，係咪？
咁但係我哋點做咧？用 expand 頭先嘅方法啦 ，skip 咗個 array 啦 ，skip 咗個 rows 啦 ，column 要6個 column 啦 ，head 就0啦，塞啲0入去啦。咁但係咧，我哋要將呢度嗰3個0反過嚟喎，係咪？咁點做咧？就係用 tick 啊。嗱，假設咧，我淨係想要呢3個 column， 我就要 tick 啦，包住個 array 啦 ，comma row 唔需要啦，個 column 咧我就要尾嗰3個，所以用-3。嗱，咁假設如果我要頭嗰3個 column 咧，就用3咯，係咪？咁我哋呢度擺先係咪？咁但係之後我哋就再攝3個 column 落去，點樣攝落去啊 ？H stack， 而我第一個 array 1咧 ，Alt Enter 啦，就係我呢個啦，即係呢度加咗3個0嘅地方啦。跟住然之後咧，抄過嚟啦 ，comma Alt Enter，array 2係乜嘢啊 ？Control V， 我就要翻頭先呢3個 column，close 成功攝咗過嚟啦 ，2 column 包住佢 ，Alt Enter bracket， 好啦，咁佢係咪變咗可以認住 credit 呢度啦？112跟住0 0，跟住 transaction 2呢度咧，頭3個 credit amount 應該係0噶嘛 ，payable 開始就-224啦，係咪？跟住0 0啦。如此類推啦，咁啊唔靚仔啊，係咪？去最左上角嘅呢個 cell 啦 ，OD 開咗 conditional format 啦 ，current selection 嘅意思即係話咧係會隨住呢個 cell 而轉變嘅。OK，new rule 啦 ，use formula，click 呢度啦，然之後就揀翻呢一個 cell， 因為呢個 cell 咧我想佢向下喐，咁所以咧我就撳 F4 lock 住咗個 I 呢個 column 啦，但係咧就可以 I18、I19 如此類推啦，用呢一個去減翻上一個 cell I16， 照緊轉換 lock 住 column 唔 lock 住個 cell 啦。咁換句話講，如果呢一個減法係大過0的話咧，即係換句話講咧，幾時先至會跳去下一個 transaction 啊？呢個 cell 啦 I17 啦減 I16 啦，同埋呢個 I23 減 I22 啦，如此類推啦，下面啦係咪？咁我就咧 format 就喺上面加個 border，OK，咁 applies to 咧，其實就可以揀晒成個 table apply。咁你咪見到呢度識得咁樣間開，係咪？我呢度咧，我想佢淨係 show 第一個係1，第一個係2咁樣喎。咁我通常咧都唔會將佢變到0嘅，因為咁樣好難計數，係咪？咁但係我可以用翻頭先 conditional format 方法咧，隱藏咗佢嘅。OD add rule 啦，又係等於翻頭先 I17 啦，照翻轉換啦 ，F4 lock 住 column 唔 lock 住個 cell 啦，再減上面嗰個 cell 啦 ，I16 啦 ，lock 住 column 唔 lock 住 cell 啦。今次咧我就唔係大過0咯，我係等於0啊。點解係等於0咧？因為如果我減上一個 cell 等於0嘅時候咧，換句話講，我係冇跳到個 transaction， 係咪？即係呢度咁咯。呢個 cell 應該1減1係0啦，呢個 cell 1減1係等於0啦，係咪 ？Set format 個 font 我將佢變做淺灰色咁樣啦，因為方便你睇嘅，因為你可以變做冇色嘅。OK， 跟住然之後 applies to 咧，揀晒所有 data 啦 ，apply，sorry， 嗱，今次我揀晒 apply 之後咧，佢就連下面呢度都變咗灰色，which is 唔啱，係咪？咁唔緊要啊。OD 翻轉頭，去翻頭先灰色呢度啦 ，edit rule，OK，applies to 咧，鏟晒佢，我只需要 applies to 乜嘢啊 ？transaction number 呢個 column，apply，OK，咁就搞掂啦。嗱，譬如我啲0咧，我想掹走佢，但係我又唔想用 formula 鏟走佢，因為我要方便加數嘛。咁點啊 ？OD 呢個 cell 啦 ，F4 全部 unlock 晒佢啦。只要佢等於0的話咧 ，format 顏色嗰度。淺灰色咁樣啦 ，OK， 跟住 applies to 咧呢一度啲 data 啦 ，apply， 咁你係咪見到遮住咗啊？好咯，咁譬如我想負數咧，會變成紅色咁樣啦 ，OD 啦 ，new rule 啦 ，use formula， 揀翻頭先呢度第一個 cell F4 全部 unlock 晒，只要佢係負數，即係細過0啦 ，format font 咧嘅顏色咧就係紅色，我淨 number 變成 currency。變到咁樣啦 ，applies to 成個 data 啦 ，apply，OK，好啦，咁就搞掂啦。